因為我見喺街度，頭先尋日我頭先我喺旺角火車站行過，誒見喺街一啲天橋有啲人都主動同我打招呼，係、嘛？我覺得我都我唔係話靠一個即係誒動個 banner 或者揾啲裝腳去動個 banner， 跟住啊呢即係可能係咧頭幾號行都已經喂 hi 咁樣樣。我覺得對我嚟講，因為我得我一個人啫嘛，最緊要而家即係好多人可能佢都已經睇過我嘅即係喺電視上嘅辯論啦，可能對佢嚟講啊或者 reinforce 佢會。即係投個票，令到我可以攞翻個保證金，或者甚至攞到個選舉津貼嘅，就係即係露一露面嘅啫。啊，真係有個活生生嘅呢個人喺度嘅喎，咁樣好過好搞嘢喎呢個。因為尋日我喺呢個油麻地文明里嗰度，咁我有兩個二奶架播翻個無線播嘅嘢，咁啊有個市民走嚟，我係你啊，喂，點解你其實即係個意思話？哇，好似做戲咁喎，哇！咩叫可以做戲？即係個意思話，你嗰個辯論入面咧，喂，好似哇唔可以幻想香港有個咁嘅人，好似其實真係噶，都幾有戲劇嘅張力。係啦，我覺得無線尤其是佢好叻噶，我覺得無線佢真係可能佢揾啲心理學家研究過個場景啊，預先即係令到你人咧個表現咧真係好好啊！即係我自己睇翻我個 show 咧。即係個 show 嚟㗎，左右手咁樣，唔知㗎，即係唔覺得㗎，即係我好自然咁樣咁兩隻手。啊，呢個即係譬如喺香港01，喂，即係或者其他嘅香港電台都係企，但反而冇咁犀利啊。佢嗰唔知係咪無線，佢真係叻。佢有好多個 angle 㗎嘛，嗰啲嘅錄影。佢預先個嗰個 setting 都令到你啲人都代入咗個氣氛入邊。哦，即係你係最代入嘅，即係喺。我唔知啊，其實我都幾代入㗎啦，即係佢變咗個。佢市民就同我講：哇！即係你哋，即係佢覺得好似哇，好似一個戲劇咁，點解咁熟練㗎？講啲嘢個真人係啊！即係佢都好似好開心咁。哎，我覺得呢個就係、是、我都幾開心，我都覺得你幾靚仔喎。哦，即係可以講到啲嘢咁咯，即係嚇。我有陣時諗下，又好似係喎。我哋喺電視睇，譬如台灣嗰啲政治，佢都即係仍然打交咩？但係佢又好似冇呢種咁樣嘅。但係有種壓迫感咯，譬如方文嗦嚇，即係呢個幾好喎、啊，呢個即係唔係淨係對我啊，即係覺得 inspire 到香港嘅一啲人，喂，你可以咁樣睇，即係睇一個事情。你覺得你帶咗啲乜嘢？你覺得都幾有趣嘅嘢俾香港人，或者甚至係所謂選舉嘅文化，即係香港嘅選舉文化。可以講，我覺得佢哋點解會咩咧？其實歸根結底咧。都是我講出他們的一些心底話的，是吧？只不過我是一個即係啊，咁多年嚟，我十幾年嚟都打電話去電台打了成千次了，即係我組織過呢啲咁嘅嘢啫嘛。我自己又寫過文章，我組織起嚟，咁我自己一個可以講係自產自銷的，我又自己寫 script， 自己在個台入面去講嘢嘅人，咁解啫。關鍵如果點解你話喂人哋覺得你講嘢好，或者有共鳴？就是他本身他內心其實都已經是有些覺得是這樣，不過只不過喂我一日我都要賺食啊，說吧，是吧？有私人的東西，即是上有老下有少，家庭那麼多的東西，我未必組織到出來去講而已，那我講到這個其實就是講到他們內心想講的東西，這個是這樣的，是吧？不是我發明什麼東西，是啊，是啊，是我講一些東西出來，都是一個社會發生的，是啊，好的文學家其實都是這樣，你能夠引起一個共鳴，所以我覺得就是我能夠帶到出嚟嘅就係，喂，你選舉入面咧，其實你係可以講到啲真話，講到啲人真係想聽嘅嘢嘅，啊，即係有機會嘅，啊，或者只要你個政，你即係拋開政黨嘅諗法，喂，你政黨醒啲啦，即係你唔好用舊嘅方法去控制嗰啲 actor 啦，可以咁講法嚇，叻啲好唔好？即係唔好大，或者大家唔好扯皮好唔好？唔好即係好似即係，即係你又送張俾我，我送張俾你，咁啊，即係算啦。總之我哋喺街度咁拉下票咁啊，得啦。大家無驚無險又到，即係唔好咁樣玩呢個遊戲。即係冇咁 hea。係啦，新啲嘅方法，唔係，因為全個中國係得香港、澳門都有啊，澳門好細嘅地方玩到呢種遊戲，即係喺呢個真係中華人民共和國控制嘅領土啊，包括台灣咧，能夠控制嘅地方入邊啊，能夠玩到呢種遊戲，我哋係應該玩好呢種遊戲。我覺得嗰啲人。佢話：喂，唔係大陸要咩？唔係啊，佢哋即係誤解咗啊！其實大陸都想你哋玩好呢啲遊戲。佢作為一個，即係作為一個觀察啊呢種遊戲嘅地方，佢自己即係國家嘅發展有個階梯，有個道路咁啊，佢都要預先知道一下點樣。佢一下考好好嘅，咁你玩好呢個遊戲嘅話，啊對大陸嚟講係一個正面嘅作用嚟嘅。
咁你自己亦都好啊，係嘛？所以我覺得即係香港人咧，應該好好利用我哋自由嘅嗰個機會，係呢個大陸可以講係即係長期都俾香港嘅呢個特殊嘅角色嘅。即係好多人唔明白呢樣嘢，我覺得我睇法就係咁樣。我自己對自由咧，喺譬如喺競選入邊，我冇講我有個觀念。其實自由咧，你係唔可以避免。你係講緊邊個階級嘅自由，係嘛？你講緊大壟斷階級嘅自由，小民嘅自由，係定係統治階級？專業階級嘅自由，某一啲專業嘅自由，或者邊一其他邊一啲人嘅自由，呢、這個唔可以抽離呢個樣嘢去講啊嚇。所以喺你講呢種咁樣嘅即係佢可以講話講一啲嘢係即係危害國家安全嘅咁嘅自由入邊。佢相對嚟講，其實係影響咗好多人嘅其他人嘅自由嘅。呢、這個我覺得要咁樣睇呢件事情。所以，咁你喺任何國家，佢都有一定嘅嗰、那個規範啦。譬如海倫去到你去到一種恐怖主義嘅美國，咁好明顯啦，佢又撇除咗啲 act 係嘛，佢一定係唔俾你咁噶嘛。咁或者德國可能你做希特拉嘅手勢已經唔得啦。咁所以。其實在每一個文化每個國家的 setting 都不同，但是我們香港這個這麼特殊的即是一國兩制，而是香港是一個中國這麼重要的一個城市，對大陸有一個這麼大的那個影響示範作用，無論中國無論香港對大陸或者是西方對大陸或者大陸對香港都是本身都是一個一個，所以是一個很特殊的一個即係舉世嚟講，歷史嚟講都比較少見，所以我哋要從呢種咁嘅角度去考慮呢種咧國家安全嘅嗰個問題。即係喺而家香港嘅呢個咁嘅情形之下咧，喺而家呢個階段咧，我認為咧嗰個國家安全立法咧本身咧就唔係好需要一個好嚴苛嘅立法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唔能夠唔承認，現實上香港係有譬如90年代出生嘅即係年青人，佢本身。個文化背景唔係同我哋一樣，係咪？你要一個時間，我哋亦都即係九零年代到呢、這個，我諗係即係過呢廿幾年啦，都喺呢度咧係少咗一種嘅分途啊。咁你呢、這個你唔可能話一個月一年就能夠可以改變到嗰個環境啊，所以要個時間啊，所以要理解呢個背景先。所以喺呢度咧。所以我點解我不嬲咧？我都話即係要認同係中華民族嘅一份子。我又唔係話中國人，我冇好強調政府呢個觀念。唔知道你有冇意我個？仲有一個文化嘅 concept。我言詞入邊咧，係啦 ，Chinese nation 嘅呢個 concept。咁同埋咧，我咧就從來都好少講咧。喂，呢啲嘢係違反基本法嘅。即係如果你留意我講嘅，又或者我寫嘅文章，我好少講嘛。從呢個基本法嘅概念嗰度，喂，從呢、這個即係大家係中國。中華民族一份子嘅。但係到你立法嘅時候，啲嘢就要好清，即係比較清晰嘅啦。即係到你立法同而家講話應唔應該立法，其實係兩個層次嘅。我比較覺得咧，即係立法呢樣嘢咧，其實就係一來就係嗰個憲制責任啊。第二咧就係尤其是喺而家呢個中美關係都係四十幾年嚟咧一個即係低潮嘅時候咧，或者係國際局勢比較睇嚟都係一只會緊張嘅時候咧。咁你能夠通過呢個國家安全立法，對中國嚟講咧係一個好好嘅一個信心，覺得你香港人咧係喺呢啲咁嘅 bottom line 可以企喺國家嘅，係啦，所以呢個係心嘅問題，唔係一個具體嘅法咁。因為你話具體嘅法，我哋而家係咪話真係喂周街都間諜啊？哇即係都未係咁嘅情況，維持到係啊，維持到。如果你叫 exactly 咁樣，我覺得即係去翻2003年嘅版本都足夠。即係如果你叫你即係問我咁樣，因為我覺得呢個唔係話好重要嘅，即係你話喺個立，你個 law 定到好 strict 都好啦，即係關鍵點係大家願意去遵守，大家自覺去遵守。係啊，我十幾年前去德國，哇！我發覺咧嗰度啲人咧好犀利，我去咗十幾個城市，你企喺一個十字路口，攞到一個地圖，嗰度自然有個人走嚟問你可唔可以幫你。呢啲地方咧好難有恐怖分子，我都好中意。好難有恐怖分子，係啊，呢個就係個人個心個自覺。如果你話大家都尊重到知道中國國家安全嘅重要，
嗰、那個嗰、那個有個法喺度，個法唔需要好緊嘅，咁已經出喂有啲咩我哋會去 report， 咁啊夠啦。其實中國政府知道咁就夠噶啦、嗯。我如果我係中國政府寫啊，係一個象，即係叫做咩咧？即係表現，即係話俾國家聽，喺一個咁樣嘅關頭，即係我哋都願意。係啊，即係為咗你，係啦，就立呢條法。係啦，正如國家國，正如即係國歌法啫嘛。係啊係啊，係嘛？國歌法個即係都係個 bottom line 嘅，如果你咁樣侮辱咧，我哋會咩咧咁樣？咁即係呢個代表個 authority 話咗俾大家聽，喂唔好咁做啊咁樣，咁解啫嘛。呢個係，但係關鍵點喺嗰個污嗰樣嘢嗰個道德底線，大家唔會遵守，都係要入民眾嘅治國。即係其實未必係攞即係立法係為咗咧攞條法律出嚟周圍拉人。唔係呢個意思嘅，永遠我覺得都唔係呢個意思嘅。呢、這個即係法。法本身就係一個道德嘅最低嘅 minimum charge 嘅啫，咁啊要講明講清楚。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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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咁啊，即係乜？呢個係 minimum charge 啫嘛，真係每一個國家都係咁。喂，如果你過咗呢條咧，我拉你嘅咁樣，咁解啫嘛。但係嗰啲人歸，但係如果喂嗰、那個地方佢 50% 嘅人都話，喂、哎、你拉我拉我，咁你吹唔漲喎嗰條法律，你點查？嗯係嘛、嗯？所以、那個關鍵咧都係個道德嘅嗰個界線，大家即係希望，我就覺得咧，透過其實要討論嘅，透過討論。大家都明白呢件事，唔同嘅政治人物、政黨都明白呢件事，願意守呢、這個啊我哋而家啲 minimum 喺呢度啦，大家唔好逾越啦。如果甚至有人逾越嘅咧，舉報佢出嚟。誒，咁我覺得咁樣就已經很好好㗎啦。即係中國政府都已經放心，一國家安全係每一個人嘅一個責任。你點樣 implement 得對好呢就是、大家都 aware， 大家都願意咯。其實係啦。咁咧就自然咧就冇賊噶啦，自然就冇啊！即係你冇 spy 噶，係咪啊？嗰個人點解做到 spy 啫？你其他人啊，算啦算啦，唔好理佢。當然亦都因為有好多法律嘅漏洞。係啦係啦係啦，嚇！即係我即係不嬲睇刑法呢件事咧，其實就係、是、即係我好似曾經有個文章咁講過，即係法其實就係一個道德，一定係有個道德嘅喺後邊嘅，唔可以脱離咗個道德去講個法嘅，全世界都冇。咁你點樣睇？即係講救世先啦，即係啲候選人佢哋 interpret 呢個23條嗰個態度啦。譬如你好明顯啦，即係李卓人呢啲，我就話佢係一個 fear monger 啦，呢個全部都係咁啦，將佢反賣嗰樣嘢。喂，你哋唔要嗰樣嘢，你就投我票，咁解咯。但係想要嗰樣嘢，係啦，你唔想要，你想拒絕佢就嚟投我票。即係佢哋純粹係為咗一種佢自己嘅選票，我好似喺英文台講過啦。你係為咗你嘅選，你咁樣講，可能對你嘅選票係好，但係對香港係唔好嘅嚇、啊。即係譬如李卓仁就係咁啦，陳海欣咧，佢就即係處於一種比較上，我就指責佢咯。點解你會咁？咁你話唔係時候，幾時係時候啊？即係你都要講嘅，你唔能夠話你唔能夠你自己你哋話係建設派建制派，因為佢話你聽其實呢啲嘢咧，你唔好問我咁多，都唔係好想答。譬如你問多啲民生嘅，係啦係啦，政治放一邊嚇。咁呢樣嘢政治放一邊放咗好耐，即係其實香港不由新曾蔭權時代已經係咩務實政治啊咁樣，政治放一邊。但係政治你越即其實你越政治放一邊咧，民生係更加難解決。我睇法。你覺得兩者關係啊？即係其實嗰個香港好大嘅深層嘅一啲問題，即係你呢啲咁嘅佢哋好多提出嚟乜嘢券嚇、啊，或者買啲即係你譬如競選你睇到啦，咁你其實等於一個 patch， 即係你明明你啊有問題啊，你又貼費高咗落去，係啊係，貼費即係你唔係貼費總之 label 俾人看便利託啊，即係創可貼落去，但係你咧唔係話真係去 deal with 嗰個 problem。咁咧個 problem 可能喺入面咧更加發濃發現嚇、啊，即係有一啲嘢係一個政治嘅問題。我講嘅政治唔係話淨係中國同特區之間嘅關係嗰個政治問題，同你自己內部嘅嗰個利益分配嘅問題。你始終唔去 handle 佢，或者你喺個稅制改革唔去做，咁你香港嘅嗰、那個即係所謂創新力量嘅實嘅嗰個機會咧係大，係產業嘅發展個可能性係大嘅。即係人哋點解喂哦？四年就選一次總統啊，即係美國啊，咁佢你就算英國啊，一個咁傳統嘅國家嚟嘅，你睇下佢政府嘅網頁啊，睇下佢個 research， 即係政府部門嘅 research， 其實都幾年就一次喎，真係喎。點解要咁做啫？因為你係透過嗰 research 或者透過 tax 嘅改革，你先可以新有個新嘅遊戲規則，你先至可以繼續行一條新嘅路啊！我哋真係冇乜改，我哋冇改過。幾廿年前，政治問題唔係話淨係中央政府同埋特區之間嘅問題，好嚴好緊要嘅其實。
係你香港自己內部嘅政治問題。我上次三月選舉我講過，你哋點解成日話呢個大陸同香港嘅政治矛盾咧？其實你係想掩蓋香港自己內部嘅嗰個矛盾，你唔去解決佢。所以你又話咗個敵人喺出邊啦，啊你搞咩？大家去討伐嗰個敵人咧、啊？你忘記我哋自己內部矛盾咯？但係你因為你唔去解決你呢個內部矛盾，你冇辦法 release 你嗰個本身個 potential， 因為個環境已經改變咗，你一定要譬如話可能税制你要改變啊，其他嗰你先至可以行一條新路，但你永遠都唔係咁樣，所以你香港個問題咧，只會係咧。越嚟越搞越嚴重啦！其實喺英文台我都講過，喂，你哋而家阿里卓人，你哋啲就話你中衝，我哋點點點。喂，但係幾個月前你哋好似叫呢啲嘢做大白象嘅喎，即係包括廣州，你都叫佢做大白象。你哋本身就要即係貶低佢嘅喎，或者你建制派可能你嗰陣又可能就建制派當然唔會叫佢做大白象啦，但係你。其實你都冇提過啲咩，你只係可能講話，喂香港人咧就嗰度喺講Bay Area 大灣區咧就搞個港人村啦。其實佢同樣都冇講到呢個東涌嘅嗰個發展嘅，即係佢哋好廉價咁樣，就首先就話呢樣嘢唔好嘅。好啦，而家呢度哇原來咁多人嚟嘅，咁佢就忘記咗佢以前講嗰番話啦。咁樣，但係你諗下，如果你真係為香港好嘅，喂。咦，你當時咁樣講，咁政府都好難，即係可能佢好多精力要分嚟 handle 你呢啲咁嘅話語啦。佢自己都可能少咗個精力咧，去好啲嘅策劃啦。咁樣去睇下。係啦，好啲嘅策劃啦，因為都驚，如果我當時同啲大陸嗰啲好多嘅 negotiate 啲團點樣嚟，可能你一知道咧就鬧鬼我啦，話我又點啦。即係呢個其實佢政客本身係。即係我自己作為一個客觀嘅去睇呢件事咯，我覺得佢哋就都冇做過佢哋自己應做嘅嘢喎。你知唔？你建制派我都見唔到佢哋係 alert 過，好咯 ，alert 過係啊。你有冇 alert 過咧？條好，係啦。所以我覺得即係立法會啊，就係好。我喺呢個無線嗰個結論入邊，就因為我哋嘅政治體制，我哋政治人物嘅表現。令到香港咧冇辦法做一個 transformation， 即係呢個棘住咗啊！大家好難好唔為意啊！點解人哋大嘅或英美嘅國家佢要換呢種人啊？換即係啊換個 actor 嚇、啊，其實佢可能已經有班人寫咗個劇本喺度要點做嘅，換個 actor 由 actor 推銷呢樣嘢，我哋冇呢樣嘢啊！我哋真係冇呢樣嘢，呢樣嘢做得唔好啊！咁你社會咪唔能夠去 transform 咯？喺呢個大灣區其實一樣係咁嘅啊問題嚟噶。你好簡單，內部嘅，我講個例子啊，即係大家都知道啊。點解嗰條環迴北線，哇！由廖秀東唔知2003年嗰陣話，跟住完全都唔起喎。咁你點解你落馬洲嘅嗰、那個或者羅湖嗰、那個個人交通費要咁貴咧？嚇、啊，其實點解皇崗口岸要兩個嘅？咁咧，跟住過關又咁慢，即係其實根本你內部有好多人，尤其是有錢嘅人，咁佢哋本身就係呢啲政黨之後嘅一個 back， 佢係想，佢哋所謂高牆啊，所謂高牆，佢哋話雞蛋高牆，其實嗰部高牆佢哋自己要建起嚟，佢要建起個高牆去維護佢利益，喺 Greater Bay Area 喺呢個廣州嚟，其實好多人都唔想通啊，因為喂佢驚住通咗就影響我嘅利益嘛，而係有一啲人佢可能啊個利益會得嘅。但係佢哋又唔會出聲嘅，即係我個感覺好多時係咁啊，即係得咗益嘅人又唔會出聲喎，唔得益嘅人就大大聲喎，咁就令到香港嗰個環境咧就好似個政府咧成日都做唔到嘢。其實我覺得香港嘅政府咧，平情而論咧，佢喺 administration 個角度嘅 efficiency 係都唔錯啦，執行能力係唔錯，佢個 political leadership 嗰度係出問題，呢個係。冇計，呢個英國人剩低佢係比較少呢種 talent 去訓練出嚟啦。如果即係香港嘅 political situation 做出嚟嘅，即係香港 political situation 就係你自己又冇一種養老制度，邊有好多錢咧都係嚟源一啲財團去支持一啲 political party。個 political party 佢講到後來佢都要維護呢啲咁嘅 vested interest 嘅利益嘅，但係你喺譬如你外國嘅可能佢地理上比較分散。有不同的利益，係嘛？咁佢亦都有階級上比較分散，或者係
你英國口音都會有唔同嘅。係啊，英國有 Labour Party， 你德國有 SDP 嗰啲，佢哋都有基於每個政黨喺每個國家唔同嘅部分，佢都有佢自己嘅影響。係個錢嘅來源亦都唔同，但香港咧好似抱團都比較犀利啲。我感覺就係、是、因為佢香港係一個好特殊嘅，佢喺英一個一國兩制，即係中央嘅安排之下，佢本身都保證咗一個特殊嘅角色。我感覺咧，好似個香港嘅煎雞油咧，佢係為咗得取呢個特殊嘅利益，而即係封閉即係抱團喺一齊，而攞盡呢個特殊利益，唔好留俾下邊嘅。因為我感覺係咁，因為同香港特別嘅經濟形式咧，即係外國人冇咁嘅嘢噶嘛，冇話呢個喂已經有一樣嘢特殊係俾你做啦，我應該都係得你做啦。嚇，好似個酒店咁啦，好似個五星級酒店咁。即係個沙漏咧，要係密不透風嘅漏。係啦，即係有啲似一個抱團咁咯，佢哋其實都喺度做戲咁咯，我覺得即係大家都有個默契。總之就大家獲取他們的精英階層的，反正大陸都要來的了，這個利益是不是怎樣去賺曬，即是我的感覺好邪，大民建制你的思維是一樣的。是啊，我覺得是，我比較常覺得是這樣，即是香港真正草根的它是很難，因為工作時間又很長，沒有人去組織它，那個投票率又低，是吧，它本身呢可能六七點就要上班了，是吧，他有得幾多時間去分析你啲嘢咧？佢有得幾多時間去揾你嗰個代言人咧？而家好多譬如嗱，其實兩派嘅，一派就係嗰個所謂 pro establishment 嘅，佢本身係一啲大資本家支持嘅嚇，咁佢係靠個即係好講得難聽啲啊，蛇帶餅中去即係令鼓動有某一啲人去投佢票。另一派咧，佢可能係自覺啲嘅啲選民，但係佢哋咧，係啦，佢但係佢哋傾向咧係一各種各樣嘅專業利益，譬如社工利益、醫生利益、教師利益。即係佢哋有佢哋自己，即係利益就係佢哋自己嘅行業。係，但係佢唔係一個草根，草根嘅比如啊，尤其是低下嘅40%，我覺得係基本上冇人真係為佢哋噶，或者一半冇人真係為佢哋嗰個利益去諗嘅。啊，佢哋淨係諗，喂，你俾多啲撥款啦，即係。咁我嘅收入咪增加咯，我啲專業人士，係啊，我專業人士咪收入啫。佢唔會諗一啲嘢，喂，其實可能唔使喂改個政策，改個法例，其實嗰啲人一樣可以有個好嘅 potential 嘅。即我自己好老實，譬如佢嗰日我喺電信大廈尋日前啦，咩撈辯論嘅時候，佢哋年青人講話呢個上流問題，我話喂，其實自身，我話其實即係香港嘅行業咧，尤其是喺曾蔭權之後咧。就唯會又回翻到幾個精英嘅嗰個賺到最多嘅行，都係嗰幾個行。係啊，咁變咗嗰啲家長咪好大壓力咯。喂，你要揾唔到食嘅，你讀埋啲嘢冇 Q 用嘅，所以快啲咩啦？即係變咗收入好窄啊！啲咁嘅細路仔咪年青人咪壓力好大咯。我就以前研究過，我發覺啦，即係好多香港嘅嗰啲，即係佢未民主派，佢講到西方嘅價值，但係其實譬如就以英國嚟講嘅例子啦，佢有啲好好嘅嘢咧，就英國咧。佢好多咧，嗰啲進修咧，30多歲都有。你睇下佢 statistics 知道。或者有啲可能覺得做嘢做到咁上下，我覺得真係想入去讀翻書啦。係啦。咁你就可以入去讀書。係啦。但香港唔得嘅，因為嗰23歲咪 choose 嗰陣就唔收你。係啦，係啦。就譬如以歷史嚟講，喂，英國好多歷史嘅 writer 唔係歷史學家嚟，係記者，係嘛？可能係即係其他行業嘅人。即係我覺得社會咧就要鼓勵咧。就業嘅人，因為我呢樣嘢咧，可能比較少提。我比較覺得做緊嘢嘅人有冇辦法俾佢多啲唔同嘅 channel 去接收到真嘅知識，學到真嘅嘢。即係所謂正剛又講到，喂，你呢個九龍西有4個大學，九龍西4個大學其實個交通都係比較方便嘅，係嘛？相對於其他嘅大學，即係你 expand 係啊，你 expand 下佢，收多啲。我不嬲嘅正剛都係咁講嘅，俾多啲學生讀書。但我又覺得個學生讀書咧就唔係一定咧。即係淨係 limit to 4年嘅讀完書跟住又做，呢種 style 咧，其實我覺得唔係太好嘅，因為佢冇嗰個，尤其是如果你讀商業嘅咧，你冇嗰個 sandwich， 冇嗰個即係實習嘅機會。我就覺得香港咧，即係我長期都係咁樣批評過啦。香港嘅八大佢嗰、那個即係嗰個消耗咧，其實唔少啊。嗰、那個即係客觀嘅睇，即係。每一個學生的成本是美國加州的大學的成本嚟嘅，啊，成本是很高，但係唔知點解做出嚟的效益就唔係咁好，即係 detail 我不知道啦，即係但係即係你頭先所講的就是佢嗰、那個，可能是佢嗰個教育體系咧，就是咧，我教完你4年，跟住你讀 master， 你出去做嘢，即係佢唔需要咧有一種咧同職場咧去 feedback 嘅呢個過程，佢嘅大學好講咩？
我哋係培育人才啫，我哋唔係職業訓練噶。我哋唔係幫老細訓練。係啊，我哋唔係職業訓練。你唔係職業訓練咧，就即係佢又講得啱，但係另一個問題就係變咗佢嘅，你可以講話離地啦，即係可以講一啲唔係好實在嘅嘢啦。嚇，你嗰啲嘢可能好好，但係嗰啲嘢唔要嘅個 market 或者即係未暫時未要嘅，即係喺嗰個兩樣嘢都要實現實同理想之間嘅平衡咧，做得唔夠嚇。咁我香港個教育體系咧，有啲即係英國人殖民地剩落嚟咧，種好啲叫科舉式嘅體系。啊，你去到嗰、那個，尤其是以前未過渡之前，咪更加嚴重啦。即係你職業學校，然之後大學。係啦係啦，你大學嘅是好少人讀到，但係你喺大學入邊咧，可能咧即係唔需要好認真讀書啊。讀完之後咁，你根本就想問一下你咧，當大家都覺得話哇而家大學生得十幾個 percent 啊，要增加大學學位之增加大學資助學位，然之後要多啲大學生，要乜，即係如果純粹從嗰個數字上，即係覺得要增加嗰個絕對嘅數字，咁你點樣睇呢樣嘢？因為頭先你講，如果係一個優質的教育體系，又或者它是可以 fit 到不同的人的才能的一個體系，可能是比追求那個絕對數，即是多少人入到大學，可能是更加緊要都不定。我就覺得其實即大學呢，它大學教育呢，它本身那個 approach 有些不同的，跟你的職業訓練或者我研讀的專業文憑，它是比較上是講求培養那個人的思考能力、思辨能力，即係或者持續進修、自我持續進修的能力，咁呢個咧係好需要的。但我就比較傾向咧，就多啲俾一啲做緊嘢嘅人，佢點樣去進修而攞到個大學？因為香港而家可能係70%都冇啦，係咪啊？即係錯過咗一個廿幾歲嘅機會。係啦，冇錯。即係我，但係好 care 咧，你對於成個社會嚟講，你要點樣令呢個70%嘅人可以即係提升到？長遠嚟講，一定。即係學固然學位呢樣嘢可能只係一個即係虛嘅嘢，但係佢點樣真係提升到嘅知識，令到我哋面臨所謂知識型社會啊？咁你都有知識型嘅 labor 噶嘛？咁呢個知識型嘅 labor 係點樣嚟咧？我就好着重咧，覺得你可以培養到嗰70%嘅人點樣佢可以 acquire 到我所講嘅係啦，係啦，佢係啦，佢同埋佢有一個自我嘅能力。呢啲大學，我覺得基本上就訓練呢樣嘢啦。佢可以即係呢度我咧就挖就定咧，係話喂多啲嘅中學畢業生去可以讀到，但我就基本上就唔係話朝呢個 approach， 而朝呢個咧喺佢嗰個廿幾歲到三十幾歲之間，可以點樣好似英國咁樣多啲夜間大學嗰種俾人哋去 upgrade 佢自己啊！我好 concern 呢樣嘢，因為你實際上真係長遠個社會嘅運作，你一定係要咁樣嘅喎，嚇。都差唔多，不過有一個翻去頭先有一個問題就係話，其實好多其實你都講話，其實好多政黨無論你係建制泛民都好，咁咁啱譬如之前咧呢、這個民自由呢、這個自由黨啊，就話要喺立法會嗰度討論。即係23條嘛，咁但係咧就被視為可能因為驚美國可能會對香港報復，或者甚至喺中美貿易戰裏面會波及到香港，咁就令到即係成件事怎就唔討論啊咁樣樣。咁其實個問題就係話你覺得我哋如果好企喺即係好明確嘅立場，企喺話國家需要我哋去立23條，咁我哋就立啦，或者有一個好鮮明嘅態度咁樣，我哋要捍衞國家安全。你覺得呢一個咁樣嘅行為本身，對於西方國家嚟講，佢會唔會係即係佢哋接收得翻嚟嗰個 message 就係，其實你對我唔友善，然之後可能就會有一啲可能會 impose 到香港嘅一啲對香港經濟會有影響嘅一啲行為會出現。其實你覺得兩者有冇矛盾？呢個好 naive 嘅諗法，係啊係，好 naive 嘅。點解我話 naive 咧？因為唔好話西方啦，任何外邊嘅國家。要跟中國做生意，他總之要經過一個渠道的嘛。這個渠道不是西方 define 出來的，這個渠道是中國 define 出來的。從1949年即是解放軍不來香港，不接收香港，即是這個毛澤東提出這個長遠打算充分利用。其實從1949年開始，這個香港這個角色
其實都是中國安排出嚟，因為中國在呢個佢嘅嗰個 transformation 嘅過程入邊，佢係需要有一個咁嘅 buffer 嘅一個地方，需要有一個咁嘅而家去到中初，好似一種 beachhead 嘅地方。所以關鍵嘅係中國嘅取態。如果你話喂，你就算香港好友善，咁中國可以，咪中國可以，中國可以好開放好多個 window 㗎。咁一樣，你香港一樣係削弱㗎，係嗎？佢可以喺第二度做啊。問題喺中國點樣睇呢件事？係咪話啊呢、這個 window 係對佢係最安全最好嘅？咁你喂你除非唔同我中國做嘢嘅啫，喂唔該你去嗰度啦。即係如果佢覺得呢個 window 唔安全，就算西方好中意嚟你呢度都好，其實佢冇嘢好做，係啦，都有權可以唔俾你做嘅。即係因為你話中個根本因香港係因為中國嘅呢、這個佢喺現代化嘅過程入邊，翻咗香港嘅定位。係啊，佢係需要咁樣嘅，佢需要一個 window 或者兩個 window 或者三個，因為佢決定嘅，佢中意需要 window 係嘛？在經濟的時候最安最好的就是透過香港這個 window 過渡之後，其實如果你香港能夠做好這個國家安全的，那喂、哦、你西方要來什麼或者過了那樣很多東西、啊、你去香港搞或者你去澳門搞，那你總要來個地方搞，是吧？如果不理會去上海都是中國安排的，這個不需要想，你想這個問題是沒有意思的。你說中國，你說你歐洲不喜歡香港就可以不來香港嗎？那你除非你不喜歡，那你覺得我們的政客是不是很怕即外國，即怎麼看？他自己可能很怕，我覺得是為了他們自己或者他自己公司的利益，而不是為了香港。因為香港這個不是一個 question 來的，即香港是不應該怕的，沒有這個 question。 這個 question 是我沒有說怕不怕，即我意思是你從這個香港的 economic benefit 來說，這個是中國 define 的，所以只要中國 define 的，喂你要跟我deal的、啊、麻煩你來香港deal，那他就沒得，除非他不想跟中國deal，就是這樣而已，因為定義了你只可以來這裡跟我deal，是的，那就行了，就是這樣而已，要守我這裡的遊戲規則。咁有人會喂，咁你需唔需要同我啲啊？大家個利害關係需唔需要？我你西方同我有冇互相嘅，同中國有冇互相嘅一個利用嚇？啲、啊、即係 negotiate， 無論係 trade 或者 finance 或者 whatever 呢啲咁嘅嘢，有冇一個大家需要 interchange 嘅一個原因？你而家中美嘅嗰個點解而家去到呢種 conflict， 都係因為呢個大家嘅嗰個 interchange 嗰個 position 已經有啲唔同咗啦嚇。啊而產生的嘛，咁你如果你要同我 interchange 嘅人同我 exchange 嘅，你就要嚟香港啦。咁你我間屋個門就喺度啊，你當埋你撞埋埲牆，你入唔到嚟㗎。所以唔需要諗嘅呢個問題。這個諗法幾冇關係㗎，冇關係。你成日諗啊，喂，但西方好中意你，西方好中意嚟點啫？咁佢哋中意你嚟你呢度，個目的唔係玩啊嘛。西方中意你嘅其實兩種極端，即係譬如一啲譬如李柱明咁樣，佢覺得西方會中意香港，咁佢咪成日去西方嗰度話俾西方聽香港點諗咯。咁啲商人嘅，咁佢又即係譬如佢真係以商人為主，譬如自由黨呢啲係重要過阿爺嘅，咁佢咪覺得如果真係覺得燒到埋身啊，燒到眼眉啊，咁佢哋寧願就唔好講23條啦咁樣。哦。我覺得西方喜歡香港，他不是說來香港，你不是馬爾代夫啊，我不是來游水啊，我是來跟我是來跟香港，我是來跟大陸去 deal with 的，就是無論各種各樣的東西。所以問題就是大陸是不是說啊，麻煩你來香港這裡跟我 deal 啦，這解而已嘛。這個也不是說西方指派香港來大陸，大陸也可以去 New York deal 的，是不是？這個是因為大陸指派了香港做這個這樣的角色。為什麼香港為什麼要指派香港？因為是最安全的，暫時來說都是最好的。所以你會覺得就算中美貿易戰底下，其實中國的處境都不是大家所形容的那麼嚴峻。中國處境有什麼嚴峻？我不知道，很多人都說到好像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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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美國是怎樣的、就是美國是很強的，很強勢的，然後你中國呢就崛起啊嘛，咁所以就會 suggest 好多嘢，或者一帶一路又嗰樣嘢都好，咁就挑中咗西方人嘅神經，尤其是美國，咁佢就會有啲反制嘅措施。咁有啲人就覺得中國仲未係超級大國啊嘛，佢係一個地區大國，但係仲未係超級大國，咁就一定唔夠美國嚟嘅，咁所以就一定要同美國即係。
negotiate 又好，談判又好，有啲係用 whatsapp 啦，即係好多唔同嘅。首先中國咧，第一要明白，中國喺100年前佢佔全世界嘅三分一人口，而家佔世界嘅五分一人口，佢自己本身已經係一個好大嘅 economy， 佢自己有農物即係 rural population， 有 city population。有咁即係已經過去10年 build up 咗咁多 infrastructure， 無論通訊、交通，佢有一個統一嘅政府咁強嘅政府，佢本身個內部嘅 economy 啊，就算唔同你 trade 啊，即係佢自己內部消費都可以。係啊，佢最佢對你外邊嘅最主要嘅可能係一啲mineral， 某一啲重要嘅 mineral， 或者係一啲係石油，因為佢經濟發展需要能源嗰啲咁嘅嘢啫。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嗰個 nation 嘅 defence。National security 嘅問題會唔會你俾你打入嚟我度？係呢樣嘢啫。如果冇咗呢樣，即係只要呢啲嘢，只要呢啲嘢，咪依同美國一樣。啊，同美國一樣，你美國有兩個海隔住，你打唔到佢，一樣噶。其實你中國只要佢咧，想到即係個 defence 搞掂，我其他嘅crucial 嘅能源嘅資源搞係同外國吹又搞掂嘅。佢比較大嘅可能 natural 嘅 enemy 可能只不過係嚟自 Russia， 但 Russia 嘅人口好細，係嘛？所以同佢亦都即係喺意識形態上係而家因為有咗美國呢個共同敵人更加牢固，所以佢本身嗰個問題係冇嘅，係誇張咗嘅，係佢自己嘅點而家佢要面對嘅要點咧，更加 rationalize 佢個 economy 嘅 structure， 更加去即係去除一啲冇系統嘅嗰個經濟發展，係呢個問題啫，唔係個對外咁。即係中國本身就係一個操盤人，喺佢自己個呢個盤入邊，冇問題嘅。差唔多嚇。不過咧想問一下你覺得即係玩咗兩場選舉咧，今日第二場好唔好玩啊？你覺得？壓力都好大㗎，即係因為要做要有一個好嘅表現咯，即係希望從呢個議題上可以但係呢次嘅分別有冇啲咩？哦，呢次分別最主要就係因為即係。起碼嗱，開始嗱，《蘋果日報》又報道我湯馬哥香港01又有，即係依個真係老實講，即係比之前多好多。係啊，其實任何政治人，唔好話我啲咁嘅，即係只蚊咁啦。其實可能你表現好，佢哋先對你有興趣啫。可能我上次即係表露出我嘅真誠嘅，我即係真係咩嘅，即係我真係有咁嘅誠意嘅。即係但係即係關鍵底，即係令到香港好咧，都係媒體嘅。你媒體願意啊，報道一啲正面嘅人、正面嘅事。咁咪呢個社會咪有得救咯？啲能量振興佢都要靠你媒體㗎，咩你做咗司你都要靠媒體㗎。佢自己整個媒體。唔係你，唔係，但係你都要嗰啲媒體本身啊，知道你嘅意見係點，相信你。或者佢有興趣。係啦，係啦，對你係對你有興趣，或者都覺得啊呢個人 OK 喎，報導佢呢個一定都係大家合作㗎，即係佢真係第四權嚟㗎，你唔可以。因為譬如我哋都好忙咧，其實都冇諗住再做專訪噶啦、哦，但係就諗住點都要同你做一次。哦，多謝。咁所以就唔係啊，即係呢個係啊，即係我都希望係帶到一啲正面嘅信息。俾個社會，因為我自己生活喺呢度，我都希望即係個社會繁榮啦。我自己我講過你睇過 video， 我自己有心臟病。咁你之後會唔會再即係我唔可以用從政呢兩個字啦？但係起碼叫做類似咁樣嘅方式去介入個社會，或者去參與個社會。哦，好㗎，啊，好嘅，不過唔排除繼續用呢種方式去參與社會。哦，好㗎，因為嚟緊香港都好多選舉，即係等於話即係。半年嘅一次嘅一個 political actor 咁啫嘛，都 OK 啊！呢個都係好新嘅一個玩法啦。即係一兩年咁樣，又係你喎，咪只要 arouse， 不過當然要有效果啦，有啲議題啦，呢個議題真係有價值去令人去思考啦，唔係喺度即係玩下喺度。